嘿，hello，大家好。咁而家呢個係海防博物館嘅外傳嚟嘅，唔知係外傳啦。咁都出咗去啦，出咗喺海防博物館嘅出邊啊！而家係見到啲村屋啊，咪棚屋嚟嗰啲大屋嚟㗎。喂，棚屋喎，真係。同埋見到個隱密式嘅炮台嘅。哇頂！個咩嚟㗎呢度？我啲咩？有索帶。咁我哋繼續啦。同埋我唔記得咗介紹一陣間。先。嗰邊係有個炮台嘅，我唔記得介紹，我一陣間行過再睇啊。有機會。咁極力啊，去支持大家過嚟有一遊啊！咁可以講俾大家聽係邊度啦？呢度係喺香港嘅，我唔記得咗灣仔定邊度？等一陣先啊！睇先，喺香港筲箕灣嘅東喜道175號，咁大家睇一睇個嘢。嗱，呢個就係咩啦？跟住然之後順便有埋價錢嗰啲嘢啦，唔知一張過啦。咁如果大家想要嘅話呢，自己嚟攞，或者呢，我會攞得幾張，跟住然之後郵寄過嚟啦，我郵寄返俾你啦。不過應該好少人都會咁做，叫我郵寄返俾你。你叫我郵寄我都唔寄俾你啦，傻地嘅，你俾我錢我。呢個我轉得熟熟，咪寫埋個隱密式炮台，咦咩嚟㗎？飛彈啊！布倫南魚雷，我哋睇一睇呢個布倫南魚雷。咩魚雷啊？總之係。好，咁我哋等一陣先。好，咁我哋一個叫綠英寸隱沒式炮台（括號2號）炮位，就呢個咁嘅嘢，棒管咁樣。我都唔知咩嚟。離開呢個咁美好嘅海防博物館啦。好，咁今日我開門啦。好。G 樓3門。好，咁我哋出咗門口之後就再見啦。好，咁今日就再見啦。